呢段片呢，其實想分享少少經歷俾大家聽啦。咁我哋呢排呢都比較頻繁去一啲地方啦，咁就去做一啲招靈或者探靈嘅。咁就呢段片就係去到新娘潭附近嘅地方啦。咁有條路入咗去，咁行前少少嗰個位呢，大家就會見到係有一個好似類似地主咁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如常都會裝翻住香，講句唔好意思，我哋冇惡意嘅。咁然之後我哋就開始行入去啦。咁其實係呢一班人當中呢，咁我就比較大膽嘅。咁佢哋就叫我試下自己一個人行遠少少去影下片。咁我哋就大概相隔咗60米嘅距離嘅。咁就其實擰翻轉邊係睇唔到佢哋，甚至電筒光都睇唔到嘅。同埋聲呢，佢哋傾偈都係完全聽唔到。咁行下呢，前面呢就會有一條石橋喺度啦。咁石橋地下其實有一啲有人棄置咗嘅佛像啦，同埋有一啲花生啊、生果咁嘅祭品啦，唔知係俾野生動物食定係拜祭用嘅。咁就行過之後，其實聽到一聲啲生果響嘅。咁望翻佢，其實啲生果係冇喐到。咁之後都覺得冇乜嘢，咁一路直行啦。直行之後，其實行咗好耐，因為見到3更半夜又冇燈咁樣，又唔知行到去邊啦。咁之後就決定折返啦。咁折返嘅時候，咁我一定係最後邊嗰個嚟噶嘛。咁其實一路都覺得係有嘢跟住嘅，但係擰翻轉頭其實乜都冇。咁之後就行到去片頭一開始嗰度嗰個地主位啦。咁就大家就企咗一陣，傾咗一陣偈啦。之後就決定行翻嗰條路上去。咁行上去嘅時候呢，我見到我朋友個老婆就喺我右手邊後少少嘅位置啦。咁正常我都會叫所有人行先嘅，我行最後嘅，咁確保安全啊嘛。點解我咁肯定佢係我朋友個老婆呢？因為其實當日得佢一個係黑色長頭髮同埋着灰色嘅攝噏。咁我就同佢講咗聲，咁不如你行先啦。之後我再望返向前嘅時候，其實我朋友個老婆其實一早已經喺前邊。之後我就真係大叫咗聲，我哋喺前邊嘅。然後成班人就好急急腳咁衝返上去。然後呢一度就係我頭先所講嗰條橋啦。咁地下有啲棄置佛像同埋有啲生果花生咁嘅供品。因為呢段路行咗好耐呢，都揾唔到新娘潭嗰條橋啊。咁所以我哋就去咗第二度啦。咁就去揾怪談同阿 AP 去咗拍片嗰條橋嗰度嘅。咁都係照舊啦，我行先啦。咁其實經過咗頭先嗰件事呢，我去到條橋度自己都有啲怯，有啲諗係咪要自己一個行上去呢？咁之後都係膽粗粗咁自己行咗去一轉，咁啊發覺其實冇乜嘢嘅。跟住呢，就返轉頭同另外一個朋友叫佢試下一齊同我上去感應下，因為佢感應比較強烈啲。跟住來回咗第2次，咁我都係覺得冇乜感覺。之後我見到下邊嗰條河呢，就見到有啲白色嘅光啦。咁我問另一個朋友借個可以照得遠啲嘅電筒嘅，咁啊周圍照下啲河啦，企咗喺橋中間一段時間。跟住突然間聽到有把男人聲喺我耳仔邊喂咗一下，係好近嗰隻。咁因為其實佢係 feel 到呢個耳仔入邊有啲震嘅，係好明顯係喺你耳仔邊講嘢。同埋呢，因為之前阿 AP 呢，佢喺個節目上面係錄到一把男人聲係回應佢嘅。所以我都幾肯定係真係嗰啲朋友喺我耳仔邊講咗一聲，同埋同行嘅朋友都話喺我哋入呢段路嗰陣時呢，係有把男人聲同佢講你哋嚟做乜嘢，所以我哋都幾肯定係有靈體喺度。
如果呢一度你叫我自己一個人喺度做嗰啲招靈儀式呢，我都未必夠膽。但係呢，我哋係會有機會返嚟再試一次做招靈嘅。咁啊，希望可以錄到一啲嘢俾大家睇啊！